降嚟噶，蛇嘅強項係攻擊嗰陣靈巧，好快纏住你，好快一嘢咬到你，明白？喺好短時間咬到你之後，放咗毒液，然後放翻手，佢先走。好多時候係咁嘅喎，所以佢嘅靈巧唔係閃避，係喺攻擊。咁哇，我哋會唔會攻擊人啊？佢話靈巧喎，唔係講我哋即係毒如蛇咁樣，係叫我哋靈巧像蛇。所以我俾佢一個新嘅意咧，就係靈巧地行善啊，明白？喺個好困難嘅情況裏邊，你能夠做到幾多？因為你閃避得多咧，閃避得太多之後，你個人會傾向冷漠。因為閃避咩啊？閃避唔好俾人攻擊，咁嗰啲嘢我唔做咯，唔關我事啊！即係明白，我冇理由搞啊！即係搞咧，即係斬自己死啊！喂，嗰個人我都幫唔到啊，唔係我份內嘅嘢，真係唔好意思，睇唔到啊咁樣。其實我要行善，我係要更加主動，唔一定要閃避。閃避得太多，常常閃避就會即係閃避負責閃避受傷，會令人逐漸變得冷漠。我諗我哋應該做嘅係主動地更多行善。是在这里里面我有一个位置我可以做到的，蛇就是这样，你在那里几时行过它就可以出来咬到你，是灵巧地主动地去行善，准确的我能够做到。或者在你的岗位上面，你能够给到人家更多善良的机会，更多帮到人的机会，可能在律法条例没有讲，不过我可以做到。又或者有些时候我认为我都要踩界少少，我可以成為別人的幫手，幫不到冇得講啦，幫到我都可以幫。其實咧，叫我哋進入狼群中，靈巧像蛇，但要順良。所以我特別揀順良做我的一個保護，一道防線，就是遇到啲事情，我要選擇係善良，得唔得？好，時間無多，睇下第四樣先。喜樂，聖經講參考經文咧，就腓立比書四章四節。一起讀好嗎？你們要靠主常常喜樂，我再說你們要喜樂。聖經來過保羅說你們要靠主喜樂，開心一點。我講多次，要開心一點，喜樂，明白這樣嗎？其實就是說保羅很強調喜樂的，腓立比書很強調喜樂的。喂，做人做得不喜樂，做基督徒都做得不喜樂，唉，真是慘，要喜樂。但是事情很多時候往往是令你無法喜樂，是不是這樣？無法喜樂，近期的事、遠期的事、將來的事，很多憂慮令你無法喜樂。所以我是說用意志去喜樂，即是說我要選擇喜樂，明白？我要選擇喜樂，積極望前面，望積極的一面，我要選擇喜樂。選擇喜樂不是說我選擇喜樂的事，不選擇不喜樂的事。我說選擇喜樂是說，既然聖經都叫我喜樂，我要做的呢就是我要選擇行一條喜樂的路，明白意思嗎？選擇行一條喜樂的路。有很多事情不開心的，我放下它。所以我看下一章，十字架，有人說十字架下面有兩個喜樂的掣，有兩個喜樂的按鈕。如果你不開心，去到主耶穌那裡，去到十字架那裡禱告，你會發覺出現了兩個喜樂的掣，你可以按的。一個掣是什麼呢？ Delete， 刪除。有沒有些不開心的事在心裡面很重很久，可不可以去到十字架面前刪除它？主要這件事就是這樣，很痛楚，要去到主面前刪除它。大家都很多人用電腦的，這裡是吧？不用都懂啦。我是試過那個 hard disk 裡面放東西太多，特別你很多相放下去，那些相用的 memory 很多，以前舊機那些那個硬盤器都很小，20G、40G 很快就沒有了。其實呢，你時時要做一件事的，如果你想你的電腦行得暢順一點，跟人一樣的，是時要做一件事的，就是清理磁碟的。有這樣的 software 的，在裡面 Microsoft 跟著你的清理磁碟，我經常做，我個星期都做一次的清理磁碟，有空沒去做我就做一下了。
因為你上下網之後有好多嗰啲 temporary file 嗰啲暫時嘅 file 落咗嚟，好多時候儲埋好多唔用嘅嘢。咁而家最好啦 ，digital 嘅相咧係咁猛影啊，咁樣影完先翻去慢慢 delete 咁噶嘛。所以咧一上曬個電腦裏邊，越嚟越多啦，個電腦開始慢啦。咁你要做嘅清理下佢，人生都一樣，有啲過去冇用嘅 file 清理咗佢啊。個電腦好得意喎，佢自己會將某啲嘢又存起喺度喎。你唔刪除佢咧，佢越存越多。其實你係永遠唔會睇翻，不過佢會聚住你個電腦，令佢行得慢咗。咁你要清理一下磁碟，然後第二樣要做咧，就第二個跟住做嘅工作就係重組個硬盤啊！有冇做啊呢件嘢？重組個硬盤，啲 hard disk 要重組嘅。我試過重組唔到啊，因為一重組佢話你嘅記憶只係剩翻少過15%啊，明白？空間少過15%，重組唔到，佢要搬啊嘛。即係正如你間屋堆滿曬嘢之後，你係執唔到屋啦，因為你冇空地擺嗰啲嘢嚟換啦，所以咧你係唔重組到啦，最少15%空間先至重組到。於是，我開始咗啲唔用嘅嘢，抌咗啲唔用嘅嘢，起碼剩翻低過85%，開始重組佢。咁我機行得快好多，順好多。其實人生都係咁樣嘅，好似個硬碟咁樣，擺咗好多嘢落去，擺啊擺。哇！有啲嘢好痛苦嘅，而你記得好深，你淨係封存咗喺你嗰度，永遠記住。好多人好得意嘅，係中意記住嗰啲被傷害嘅嘢，中意記住痛苦嘅部分，而唔中意記住開心嘅部分嘅，係咪咁啊？啊，人都幾得意，多數記住唔開心部分，開心部分好快忘記咗。其實開心部分都好多啊，人哋好嘅嘢都多啊。不過佢有一次咁樣，哇！直頭一個烙印啊！搞唔到啊！喂 ，delete 咗佢啊！明我講咩嘛？如果你得靠上帝，刪除咗佢啦，唔好擺喺度啦，令你行得好慢、好痛苦啊！有件事好憂慮，咁我鼓勵你做嘅咧就係有冇傳送個電郵啊？寫好曬一封電郵俾主，最緊要你寫好俾人之後，你最緊要撳著個咩掣啊 ？send 啊嘛，喂，你要 send 出去㗎，你要將你嘅憂慮、將你嘅事交託耶和華。正話讀嗰段經文啊，主席阿信希叫我哋再讀一次嗰字係咩啊？記唔記得？將你嘅事咩啊？交託耶和華，將你嘅事交託耶和華。你傳送俾佢啊！佢接收咗，誒、有咁信息，有咁樣嘢啊！好，我幾時會做嘢？佢收到嘅傳送，有啲可以 delete。人生裏邊確實需要咁啊！你要帶一個喜樂嘅心去生活。你都知道箴言講：喜樂的心乃是咩話？良藥，真係噶，免疫系統都正啲啊！所以你係帶個喜樂嘅心。有些事情你俾佢過去，放手俾佢過去。你捨棄咗佢，你會得翻啲新嘅嘢，係嘛？你捨得真係捨得，又捨又得，你唔放唔得啊！放咗佢啦。嗰、那個人，哎呀，好多唔好嘅事。不過你已經係同佢一齊噶啦。你要放開嗰啲唔好嘅嘢，算啦，過去咗。